婆咧買咗隻雞，你知唔知我今日整咩咧？咁啊，我隻雞咧就已經洗乾淨啦。雪雞咧買翻嚟咧我咧就唔愛頭嘅，又唔愛頸嘅。咁啊前後洗乾淨咧，就揾啲鹽咧灑下佢。買冰鮮雞得噶啦，散乾淨咧，咁啊而家我就準備去蒸啦。上面咧就擺啲薑絲，就擺啲葱落個肚度。咁啊蒸20分鐘。水滾啦，我哋擺落去蒸。咁啊揾個格水蒸。咁啊蒸，冚住佢咧就蒸啦。蒸10分鐘之後咧，就將個雞咧就反轉佢，就蒸10分鐘。蒸完10分鐘咧，嗰個雞咧就唔好開蓋，冚住佢，就冚住佢5分鐘少。咁啊有一個秘訣咧，教你哋買雞咧，冰鮮雞咧全部都一袋袋噶啦，係咪？咁你哋咧就要睇啦，睇隻雞係幾時劏嘅，尋日劏嘅咧就最好。譬如尋日2號，今日3號咧就運到嚟香港啦，咁你咪尋日劏嘅，一定要睇日子。如果你唔睇日子咧，買隻雞翻嚟咧整落嚟咧就唔好食嘅，就霉嘅。隔咗多1日咧，啲雞就唔好食噶啦。嗱，我哋呢隻雞咧蒸咗10分鐘啦，但係未熟嘅喎。咁我哋筷子穿住呢度，將隻雞反轉佢。呢隻雞好大隻，好靚。咁啊再蒸10分鐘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嗰隻雞就未熟嘅。要猛火蒸。蒸好隻雞啦，咁我拎佢出嚟。新鮮熱辣啊！我哋咧就將嗰個雞嗰啲汁咧就倒咗佢出嚟。唔好掉咗佢喎，唔好倒咗佢喎。我哋嗰啲葱啊、薑啊就可以夾咗佢唔要。如果你中意嘅咧，可以抌埋落去都得。不過我婆婆就唔中意咯，唔中意食咯。就將嗰個雞嗰啲汁咧，保鮮紙咧封住佢，擺雪櫃。聽日咧，佢嗰啲油咧就結晒一嚿冰咁樣上面頭，你就成塊鏟咗佢。嗰啲汁咧就落翻嚟煮麵啊、煲湯啊都得。將隻雞咧剪開佢。唔係個屁屁，我哋唔食屁屁㗎。咁你將下啲中間咧剪開佢。咁我哋暫時咁剪開佢一半啦。咁我哋可以落鹽啦，而家。2茶羹喎，要滿啲嘅，因為你落咗蒜蓉嗰啲葉咧，佢就冇咁鹹㗎，呢啲味道就啱啱好㗎啦。咁啊嗰隻雞大隻。我哋可以落多少少，係啦，醃咗啦。咁我哋攤凍佢咧，就擺保鮮紙封住佢，就擺雪櫃，就聽日做啦。因為咧嗰隻雞咧，因為大隻咧，我就冇咁大嗰啲器皿咧，嗰啲兜咧裝唔到嘅，我就將佢咧剪開佢絲，咁啊砌落去，攤落嗰個兜度。將佢咁樣剪開佢，或者揾張刀斬開佢，我就方便就咁樣4分一咁斬。剪開佢咪一嚿嚿擺落個兜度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倒紹興酒啦。倒個紹興酒咧，我哋倒1杯半啦，呢個咖啡杯1杯半啦。咁我哋就拎去煲啦，猛火。記住咯我哋煲咧紹興酒咧，等於我哋煲薑汁撞奶一樣，唔好滾，又係好似一樣。呢個側邊咧起珠，好似唱歌咁樣，咁咧就得啦，就可以倒落隻雞度啦。唔好俾佢滾喎，滾咗啲紹興酒咧就冇用啊，唔香噶啦。已經有啦，開始起珠啦，哼哼哼聲噶啦。
婆婆唱歌就好難聽，佢唱歌就好好聽。嗱，我哋就將個紹興酒咧倒落啲雞度啊。嗱，我哋就落少少雞粉，因為而家啲酒咧就熱嘅，所以落少少雞粉咧。因為點解要落雞粉咧？因為嗰啲四分之一茶羹啦，咁啊落少少糖，落半茶羹啦。嗱，咁啊真係咧，我哋就落咗，我哋就攪下佢，將個位咧搬好啲，個髀咧就向下，因為個髀咧厚啊嘛，髀向下可以浸到佢啊嘛啲酒。咁啊擺雪櫃咧，我諗就要浸過夜啦，或者朝頭早整咧就夜晚就食得，或者今日整咧聽日食得。記住喎，食花雕醉雞咧就食凍嘅，你唔好話到去雪櫃咧拎出嚟咧整翻熱佢食喎就唔好食嘅喎，要雪櫃拎出嚟凍嘅先好食喎，拎出嚟斬開佢一嚿嚿嘅凍嘅先好食嘅，香嘅。呢個就睇下你哋整唔整到啦。婆婆就整好咗啦，一包，聽日有得食啦。我尋日咧個汁咧就擺咗雪櫃啦，而家咪邊度雪硬咗咯？因為我尋日咧有個保鮮紙封住㗎。你將個保鮮紙咁一拎一抹，就將個油全部抹晒啦，係咪？咁啊抹多次，冇油啦，幾靚。其實咧呢啲係雞汁，係上等嘅雞，正正式式嘅雞汁。好多人咧就認為佢肥啦，唔健康啦，倒咗佢好多油。我哋撇晒啲油，而家咪唔係好啦。我哋煮麵或者放湯啊、滾湯啊，好正㗎。